Hello，大家好，我係 Y Y，今日係2026年8月19號，香港時間大約係4點鐘啊。咁啊，近日咧就係周星馳星爺嗰套功夫足球咧就喺香港上畫，就上咗大約6日7日咁樣樣啦。聞說咧票房撲直喎，普遍香港人咧係唔肯去睇喎。咁啊，大致上咧以我睇咧就好似大家嬲住啦咁樣啦，就覺得咧星爺冇誠意食香港市場，廣東話配音又欠奉嚇，咁咧就係其實配音係好快嘅啫，應該揾幾個即係嗰啲配音員啊，周圍都即係有呢啲人，因為我都識一啲啦嚇，做配音員咁樣，咁咧就係大家都應該好快好落力咁樣咧，揸住份稿就喺度讀咁樣，但係佢都唔肯配音，佢係導演嚟噶嘛，有乜理由呢啲嘢佢唔會諗嘅啫，係咪先？咁咧所以咧就覺得咧佢啲片咧又本身又爛地啦，又裡面套戲啲角色咧，又好似睇上嚟香港人嚟講咧，睇落去覺得生面口啦。除咗整容嗰位劉嘉玲，係覺得都有點點嚇，即係似曾相識啦，唔係熟悉啦，而家個樣嚇。咁啊，除咗佢之外咧，大致上咧都其他都嗌唔出個名啊，認得個樣都嗌唔出個名。咁其實咧我咧都曾經咧係做過咧星爺嘅 fans 嚟嘅，不過都係好耐年事，因為我最欣賞佢嘅片嘅時代咧，就係佢係仲係喺 TVB 嗰個時代。就其中咧，我覺得佢嘅代表作咧就係《他來自江湖》呢一套戲，我覺得係佢嘅個影藝事業所 demonstrate 所 deliver 到嘅佢嘅 artistic 啊，即係嗰個藝術感咧係最高質素嘅時代嚟嘅。之後嗰啲佢只不過係 deliver 咗佢嘅賺錢優質賺錢能力啫，就唔係真係佢嗰個藝術感啊咁樣。咁啊，今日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咧講一講咧星爺嘅 style 啦嚇，佢即係同埋一啲過往嘅人生嘅變化啦。另外咧就會講一講佢八字究竟點樣主宰咗佢嘅 style 啊嚇咁。咁啊，before 我講落去之前咧，就容許我咧先同一個女 KOL 講幾句啊。咁啊，話說有個女 KOL 咧個名有3個字嘅嚇，咁咧佢咧都好似我咁樣咧，就係咧即係手寫字咧就係講八字嘅嚇。如果睇到呢度，你應該知道嚇係你啦。咁咧就呢位 KOL 咧就係其實係有觀眾咧係話俾我聽，話咧覺得咧呢個 KOL 咧喺度抄襲我嘅內容啊，成日都跟住咧就係同埋係覺得佢嗰啲稿咧係嗰啲 AI 讀。即係 AI 出嘅八字稿啊，因為嗰啲嘢唔通順啊嚇咁樣樣啦，咁咧就所以咧就話俾我聽，咁我咧就係睇過一啲相關嘅佢嘅作品之後咧，我覺得係有呢一個抄襲嘅成分，咁所以咧我就喺呢度同大家講講先啦嚇，咁咧就係另外若果我再見到佢有抄襲嘅話咧，咁我會係公開佢個名嚇喺呢度咁樣，希望唔好俾我公開下咁樣，同埋呢個 KOL 咧應該係自己有寫小説嘅，咁咧我心諗就係喂，你自己都有寫小説，你應該要尊重原創啊，你自己都知道自己作為即係寫呢啲嘢啊咁樣咧，就應該係即係個原創自己本身都係好即係自己諗啲嘢出嚟噶嘛嚇，應該有呢套精神咯嚇，希望佢爭氣嚇，唔好搞到我走嚟咧供佢個名出嚟咁樣。好，咁講一講翻阿星爺咧，就喺佢嗰套《他來自江湖》，點解 Y Y 會可以寫低？我睇咗幾十次咁多啊，因為咧太好睇，我成日都即係回翻嚟睇，咁我頭先再睇一睇咧，我都仲係笑，因為其實而家上網有見到，你哋可以咧用 YouTube 咧 search 咩嘢咧，就係 search 咧叫做《他來自江湖》嘅嗰個後邊咧就為了靚嚇咁樣啦，咁咧就係點解咧？因為咧佢喺條片咧喺嗰一集裡面咧，佢係做的士司機，就喺架車嗰度咧，佢又喺度揸緊的士咧。
後邊咧就上車咧就嚟咗個 OL 心口咧就有個心口針，係一條鱷魚嚟嘅。咁咧就咧阿星爺咧當時咧OL 上咗車之後都大家都冇乜嘢㗎，星爺就喺度自顧自喺度唱歌唱，喂屌靚靚，有人減肥搏命，靚靚，跟住香港小姐人人爭咁樣啦。咁咧就可能咧嘈親個 OL 啦，咁啊 OL 又串又惡咁樣咧就叫佢咧你唔好再唱啦嚇咁樣啦。咁後尾大家咧有幾句啊，跟住咧嗰個 OL 咧就係同埋阿星爺咧喺條片裏面咧個角色咧就係大家都怕被報復啊，互相喺度 call 人啊 call 朋友啊，話俾大家聽有件咁嘅嘢喺度嚇咁樣。咁啊嗰個 OL 落車嗰陣時，阿星爺嗰句真係非常之好笑。佢話我屋企好多條鹽蛇，使唔使捉俾你配埋咩咧？配埋佢心口嗰條鱷魚咁樣啦。咁你講得好好噶，星爺非常非常之好笑啊！大家咧可以真係睇完我條片之後咧去睇一睇翻咧嗰條片，大家都笑一下咁樣啦。咁不過咧，阿星爺而家嗰啲片咧就我睇落去咧就好難搞啦，因為咧佢成日都一條橋咧不斷咁 loop 完又 loop 完又 loop， 重抄又重抄，大致上咧都係嗰啲小人物俾人玩玩完一輪之後咧，佢就自己收埋咧就練功練大法，然之後咧就變超人，變咗超人出嚟咧就殺晒成個場，跟住咧就又玩退隱，就做退隱高人，咁成日都係呢啲橋段咁樣咯。咁我其實當年睇佢嗰個功夫足球之後，其實我就已經覺得都唔好睇啦嗰啲戲，因為好難睇啊！覺得點解裡面咁多丑角，明明係靚女，跟住整到有哨牙、有甩皮嗰隻咁樣咧，覺得好即係唔需要咁樣咯。咁同埋好嘈啊！啲片好嘈、好粗魯嚇，比較市井，以及咧成日扯大個喉嚨咧嗰啲裂聲啊嚇，扯頸叫我叫做嚇，以及比較亂啲咯。咁因為見到已經出現非常公式化嘅一啲堆砌啦，所以感覺上咧比較油膩。我就已經其實係近年佢嗰啲我真係冇睇啊。所以佢話咩嗰啲咩美人魚啊嗰啲咁樣咧，話出唔到片咧，我覺得都唔奇，因為都已經係即係有一種係江郎才盡嗰種感覺咯。呢啲咁樣嘅胡鬧片，20年前都已經爭啲噶啦。去到今時今日，香港人對於呢啲片應該都係幾煩厭。咁反而咧中意啲深度高嘅片，就譬如好似個鴨王我哋叫做夜王啊，即係早前黃子華嗰啲。佢雖然係佢個背景 topic 係俗，但係佢做得有意思。好似呢啲咁樣，我哋係即係比較中意啦嚇，以及係有一啲叫做即係懷念香港，有香港嘅文化特色喺度，因為大致上都係我哋中意。咁但係周星馳就已經放棄咗啦嚇，唔緊要啦，咁你放棄啦，你放棄我哋都放棄你啦嚇，咁樣啦。咁咧好啦，咁佢個八字會唔會係一啲志在賺錢嘅 feel 咧嚇？點解當年咁風光，殺出一條新嘅戲路出嚟，又可以旺到去幾時咧？咁雖然香港人咧就成日都鬧佢，但係咁佢可能喺大陸喺度起飛咧我哋好難講噶嘛。好似文雪呢套功夫女足咧喺大陸咧都係啲票房都係相當之唔錯。好，睇一睇佢八字，1962年6月22號出世，八字係壬寅丙午呢度壬寅丙午辛卯，咁係一個辛金命嘅八字，欠印比月令不透，有機會係重格。但係如果我睇佢87年嘅大運啦，97年大運啦，同埋00年嘅大運嚟講咧，大致上咧係行土金運起飛。我相信佢只不過係身弱嘅啫。咁而家兼且咧，亦都有見到咧，譬如好似有啲吳孟達當年阿達哥就係成日扮佢做佢老豆喺啲戲裏面，以及有咁多兄弟會走出嚟咧，好似為今次呢個功夫女足呢套戲係為星爺護航嘅谷德超，佢咧都變炮灰咁人。咁見到佢為咗即係幫阿星爺講啲説話，都係令香港人有點哽耳啦，搞到萬箭穿
偏心，哇有咁好嘅 good friend 咁樣啦，咁咧就所以我睇佢咧就係應該係新約用印比嘅多，而咧就係忌木火嘅。咁啊今年咧雖然咧氣喺內地係收旺咧，咁但係咧佢仍然喺我心目中咧覺得咧係有機會出事，尤其是啲法規位嘅，所以我會諗即係譬如可能未來即係中宣部嗰啲對佢可能會比較上關注都未定咁樣啦。好啦，佢個八字咧本身咧就出現咧傷官見官啦，最加呢個官殺混雜啦，以及咧自助財星，所以咧整體嚟講咧喺個咁嘅格局之下咧，大致上都係一種老闆命嘅格局，賺錢就一定係噶啦嚇，即係個人生嘅主軸都係志在賺錢啦。而咧佢咧就係出現咧傷官見官得嚟，又亦都互沖啊嚇，官殺混雜又同處，咁啊為人亦正亦邪，係唔聽使嘅一啲八字嚟嘅。咁所以咧佢咧通常應該都係喺個新環境之下會乖一輪摸底，然之後咧再見縫就插針咁樣啦。咁佢而家係我諗係一個摸底期啦。咁咧就係今年咧就係屬於佢行緊嘅大運期，2017年開始行壬子運嘅最後一年嘅年運，就係呢個丙午啦，就出現咧就係本身就已經為佢成個命格就帶嚟一種天克地沖嘅情況，以及亦都沖佢嘅月柱啦。咁所以咧喺今年嚟講咧，於佢嚟講咧屬於係一個變動大嘅年份，風起雲湧得嚟，但係有一種改格局之勢，而佢下年2027年咧就會行呢個癸丑呢個食神偏印運，咁咧呢一個運咧以我睇嚟講咧，佢需要慢翻啲落嚟先得，因為佢亦都需要咧特別咧關注咧2030年咧嗰個狗年啊嚇，咁咧就出現大型嘅忌神運，所以要小心一啲法規啊、大件事啊嗰啲咁樣樣啦。咁咧就希望佢咧就係即係嚟緊呢幾年咧，雖然一路賺錢啦，咁但係都唔好忘形咯嚇。但因為我見過八字睇過呢個大運去睇，我覺得佢有機會忘形，所以我叫佢要慢下來先得啦。咁咧就係費事好似咧，譬如好似馬雲呢啲咁樣咧，玩到忘晒形咁樣咧個。咁嘅結局就唔好啦，到而家馬雲究竟去咗邊度，我哋都未知。好，咁啊，今日暫時咁多先啦，多謝大家。大家若果對呢條片係鍾意嘅話咧，或者有你哋嘅補充嘅話咧，可以留言俾我啦。而另外，大家若果係係啦，又發現有啲 KOL 抄我嘅話俾我聽啦咁樣，咁咧就。當然我都係好 proud of 俾人抄嘅，但係我亦都好唔中意俾人抄嘅，因為大家都係原創噶嘛嚇，就唔好抄人啦。咁咧就係另外大家若果想揾我睇八字風水擇日改名嘅話咧，就留意我喺條片嗰度擺低我嘅 email 係風水yy@protonmail.com， 描述欄都會見到。咁啊，大家就係留咗 message 俾我之後，要我半日時間到出嚟同大家接洽。咁我有本身接開呢啲生意嘅。好，暫時咁多，多謝大家，下條片再見。